吕志和的童年在日本侵略中国的阴影下度过。饱经忧患的他对世界人民遭受的饥饿与贫穷感同身受，凭借着自强不息的民族精神，吕志和白手起家，几经奋斗，如今位列香港富豪榜第三。怀着赤子之心回报社会，他创立吕志和奖、世界文明奖，以期促进可持续发展，传递正能量，为世人谋福利。面对镜头，他分享奖项背后的故事。咁啊，查实咧，我哋中国人咧系过往嗰三百几年咧系落后晒。咁我有能力咧，就自己出心去谂下做嘅呢啲嘢。谈及祖国科技成就，他难掩骄傲与自豪。中国嘅科研咧，当然都好有好大进步，因为中国人咧都系好勤奋嘅。已是耄耋之年，精神矍铄的他，分享健康长寿的秘籍。嗰几个字，施比卫更有福。想问吕博士，你觉得中国的这个科研的潜力是有几大呢？中国的科研呢，我相信大家都很清楚的，因为中国人呢都是很勤奋的。以我们吕志和奖的时候，余隆平先生他研究的稻麦可以增加三成的，只是这方面呢就经已是可以協助到啲貧窮嘅地方，或者有缺糧嘅地方。第二個謝振華先生咧，喺巴黎呢方面咧，要促成呢個協定咧，就減少嗰啲世界嘅污染。但係依家咧，我哋中國嘅科研咧，當然都好有好大進步，但係要追上世界，同埋要自己突出到我哋中國嘅話咧，就仲係需要我哋好多人去努力嘅。咁我哋想問你，其實當時有咩決心要令到你會去創立一個屬於中國人嘅吕志和獎呢？咁啊，查實咧，我哋中國人咧係過往嗰三百幾年咧係落後曬，咁啊一路咧俾外國人咧就睇小我哋。咁啊，即係我哋經歷咁耐咧，睇到咁多事咧，咁我有能力咧，就自己出心去想下做的这些事。大家要回心一想先啦，世界为什么那么好？你可以想想，有一个宇宙几万万亿年能够有生物，能够有这样的文明社会存在，只是得了地球。地球呢也都经过亿亿万年，即係有咁好嘅天氣，係咪？咁我哋點解辜負個宇宙俾我哋咁嘅好嘅環境啊？乜仲有俾你咁好嘅環境咧？只不過係啲三千年嘅時間咁。以前億萬年嗰啲洪荒時代，係咪？咁我哋要喺呢方面嘅心要保留翻。上天宇宙俾你咁嘅環境，身為人類就做翻人類一份子嘅心意俾翻社會。作為一個好健康嘅老人家啦，你有啲咩新嘅事物你係想嘗試㗎？可以講句嗰幾個字，施比衛更有福，係嘛？咁樣喺呢方面咧，自己心裏邊安樂。咁啊，你最後咧都係希望咧。呢、這個吕志和獎嗰幾個目標能夠發揚落去，我都講過好多次啦。我話我未必做得到全部嘅意思，但係就係呢粒一粒種子嚟啫。希望咧有人能夠明白，能夠幫助，特別慢慢推落去，希望發展落去。呢個係我嘅心願。